跑中間，跑中間。阿立立睇嚟咁冇 fit 喎，立啊！入完嗰幾球波開始上心。唔係，向前咧。係咯，我諗要大四起㗎。門口上落門口。大四起上有冇好耐？上次我講過啊，你冇摸上有冇好耐啊？大 L 啊！嗱，呢個球證好有球證款喎。追翻波啦咯！哦，應該幾多啲喎？咩事？出場嘅時間播波啦咯！哇，好正啊！佢，好啊，盧生我啊！打翻自己個位，打翻自己個位，唔好走埋一齊，mark 翻自己個人。立立望人啊喂，提住自己啲隊友啊！誒，立立，你睇後面，你隔離。你哋望住邊度？你個波喺邊度啊？俊興！帶上去啦！跑啦！跑另一邊，跑！哎呀，繼續追埋翻去，去啦立，去啊！去啊！攞班人追！去啊！跑啦！追埋啦！追埋啦！追埋啊！追埋！追埋！入唔到波㗎，雲樂。追埋！追住！追埋！點解唔落手啊？繼續啊！唔緊要啊！誒，雲樂話我嚟啦。射得嘅喎，可以射嘅喎。阿雲樂話我啱睇完柏瑤啊，可以㗎。知點做啊？佢夠力㗎喎，我做夠力㗎。但係呢個球證咧唔會嗌人場下散開，嗱睇住會唔會？會嘅。搞掂佢雲樂。好 reasonable。繼續，去埋！嗱，本來見到 handball 出又唔吹。追翻波！追埋！追落去！打翻個波！要啦，翻嚟，唔使幫人執波。想攞個靚啲嘅跑位置揼個波。就話企喺度啦，企喺度。走啦，盧家寶啊！好啲喎，3號出翻嚟，出翻禁區。喂！我都合理。開3號入咗禁區啊！我話企翻過嚟呢邊啦。俊熙唔識得個規則啊！清上去啦！唔好啊！唔好喺後面錯咁多啊！如果柏瑤係咁鬧爆咗啦！俾翻出去！去啦，立立！跑上嚟幫手啦，樂樂。係啦，射啊，死得！哎呀！打到我嘛！嚟咯！好啦，一人8個，立後啲啊，立！埋單！仔埋啦咯！一咯！哎呀！好嘢！雲樂可能有啲慣咗喺呢度人哋唔慣嘅嘢，我覺得。因為你自己喺大仔裏邊一定有人餵俾你。埋啦，冇人埋嘅。埋去啊喂！唔得啊！呢球點解會全部一齊褪冇人埋位咧？如果人哋識射咩用？另一樣嘢啊！人哋識遠射你就送俾人射。出面嗰個，我見出面嗰3個有火係。你如果對住蘇蘇啊，好啊，你褪啦，射程範圍啊！出去換人！揾到！出嚟！送好！換人啊！開波啊！海哥！加軍！開波啊！
打走，俾啦，家軍。望埋個波，望埋個波。係啦。佢其表現。快搖啊！嗌佢啊！點解你企個位？係啦，埋開，開啦，開啦。靚啊！哎呀！去！你出嚟啦！係咗啊！追翻，追到！走啦，柏瑤！攞位。好嘢，教軍！執波！出奶力踢奶嘢！夠啦！喂，落翻低啲幫佢啦！喐啦喂！佢哋就係識進攻，佢哋係知道進攻。踢上去！靚喎！靚波，柏瑤，靚波！撳住嚟打，約其上。柏瑤鬥心，真勝心！開始要撳翻住。係啦，鬥心，逼佢。好波！兩嘅放低個波，佢哋唔識批，唔明嗰個遊戲規則。前面贏波啦，柏瑤，係啦，加。俾佢打到。家軍做咩又跌嘅？搞咩啊！唔好嗌啦，係咯。繼續撳住佢。好假喎你，玩成咁多鐘。啊，送到出狐狸尾巴。算啦。呢個有料到，夠晒氣氛。快啲啦！2球蚊啲咯，一齊加分。